我每日都會坐呢架長途巴士，為嘅都係再一次遇見你。今次終於都俾我等到啦，但係我竟然冇辦法面對你，唔係因為冇勇氣啊，而係哎呀，我瞓捩頸啊！咁大部分人坐長途車嗰時咧，有一個好中意做嘅動作，就喺車上面瞓覺。咁車上面瞓覺嗰時咧，大部分啲人咧，你會見到佢咧，可能個頭咧就冇 support 啦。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好傷頸嘅，可能會導致我哋俗稱嘅瞓領頸，但係嚴重啲咧，直情會導致我哋成個脊骨咧有少少錯位嘅情形發生㗎啦。個頸可能會僵硬啦，可能會痛啦。又或者我哋嘅頸咧，你會發覺咗呢個膊頭呢啲位咧，都會開始暈或者攰或者痛嘅。再嚴重啲咧，可能個手都會開始麻痹。到底點樣去預防呢啲問題咧？好簡單，麻煩大家準備一個 travel 嘅呢啲 pillow，OK？基本上咧就係擺喺個頸後邊，然後瞓覺嗰時咧就係靠住佢咁樣瞓，最少咧佢有少少嘅 support。然後幫到你個頸咧，唔好咧有呢個揈嘅動作出現㗎。